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敬畏10日嘅靈魂體 reset 禱告會。首先讓我哋一齊以號角聲歡迎神嘅同在嚟到我哋嘅中間。我的心
要稱頌耶和華，我嘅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，不可忘嘅神一切嘅恩惠。哈利路亞，他赦免你一切過犯罪孽，醫治你疾病復原。我的心你要稱頌耶和華，不可忘記他的恩惠。他以仁愛慈悲為你冠冕，為受屈的人伸冤。天離地又何等的高，他的慈愛也何等的深，懂你心有多麼的遠，他使我的過犯也離我多遠。耶和華有憐憫的愛，且有豐盛無盡的恩典，從亙古直到永遠。耶和華，他是我的神。天離地又何等的高，他的慈愛也
慈爱也何等的深，懂你心有多么的远，他是我的过犯，也离我多远。耶和华有怜悯的爱，且有丰盛无尽的恩典，从亘古直到永远。耶和华，你是我的神，从亘古直到永远。耶和华，你是我的神，从亘古直到永远，从亘古直到永远。耶和华，你是我的神，宣告，从亘古直到永远，直到永远。耶和华，你是我的神，哦，从亘古直到永远，你永远是我们的神。从亘古，你永远是我们的神。从亘古直到永远，从亘古直到永远，从亘古直到永远。耶和华，你是我的神，從亘古直到永遠。耶和華呢，你係我哋嘅神。耶和華，你係我哋嘅神，你係掌管我哋生命嘅主。主啊，我哋讚美你，主啊，我哋稱頌你。詩篇103篇1至2節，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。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。我的心啊，我的心啊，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。你要，我嘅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。凡在我裏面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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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也要稱頌他的聖名，也要稱頌，稱頌，稱頌他的聖名。我的心啊，我的心啊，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。你要，我的心啊，你要，我的心啊，你要啊，你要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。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。不可忘記，不可忘記他的一切恩惠。不可忘記，我的心啊，稱頌耶和華。不可忘記，不可忘記，不可忘記他一切的恩惠。不可忘記他一切的恩惠。不可忘記
他一切撞喺我身上面嘅恩惠，不可忘記，不可忘記。我嘅心啊，我嘅心啊，我嘅心啊，稱頌耶和華，不可忘記神一切喺我哋身上面嘅恩惠。主啊，我哋嚟到你嘅面前，神啊，我哋嚟到向你祈禱，主啊，赦免我哋嘅心唔係稱頌你嘅名字，我哋嘅心唔係去思想神咧你嘅恩惠。主啊，赦免我哋，赦免我哋係一個唔懂得感恩嘅人，赦免我哋常常以你嘅恩惠為理所當然。我哋覺得我哋擁有嘅一切都係應份嘅，主你就係要嚟到祝福我哋，主你就係要嚟到俾我哋呢一切，但係喺我哋嘅心裏邊，我哋冇一顆感恩嘅心，我哋唔相信，甚至我哋唔覺得呢一切都係神你俾我哋嘅恩典，係我哋白白得來。主啊，你赦免我哋，每一次我哋嚟到你嘅面前，我哋首先做嘅唔係稱頌你，我哋首先做嘅唔係嚟到感恩你俾我哋嘅一切恩惠。神喺我哋嚟到你嘅面前，就係將一張好長好長嘅 wish list 就帶到你嘅面前，話神啊，你俾我哋呢一樣，你俾我哋呢一樣，主啊，求你俾我哋呢一樣。但神啊，我哋唔懂得嚟到你嘅面前，話神啊，我哋要稱頌你，多謝你俾我哋嘅恩典。主，我哋係一個忘恩嘅人，神啊，我哋係一個忘恩嘅人。你俾我哋咁大嘅恩典，你救贖我哋嘅生命，但你我哋嘅眼睛常常看見就係我哋冇嘅東西。主啊，我哋瞎眼啊，赦免我哋。主啊，赦免我哋啊，赦免我哋心裏邊麻木，我哋眼睛瞎眼，我哋看不見你嘅恩惠，甚至我哋常常忘記你嘅恩惠。主啊，你嚟到赦免我哋，令時每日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為到我哋嘅心嚟到禱告，為我哋嘅心嚟到認罪。耶穌，你赦免我嘅罪。耶穌，你俾咗好多好多嘅恩典我。主啊，你唔單止俾救恩我，喺我生命嘅裏面，你俾咗好多大大小小嘅恩典。但係正如今日所講，我忘記你嘅恩典，我係一個忘恩嘅人。主啊，你赦免我。當事情解決嘅時候，當好多嘢好平順嘅時候，主啊，你去咗邊度？係我忘記你啊！主啊，你赦免我，我冇講你嘅恩典，我亦冇同人去分享，覺得好多嘢都係理所當然。你救我係理所當然，你俾恩典我係理所當然。主啊，我係一個忘恩嘅罪人。主啊，我唔珍惜同你之間嘅關係，我嘅心仍然喺世界嘅裏面啊！
你赦免我。喺我生命嘅裏面，每一個大大小小嘅艱難，如果唔係你都唔能夠去解決，但係日子夠啦，我嘅靈都沉咗，我覺得係理所當然。主啊，我今日嚟到你嘅面前，主啊，你赦免我嘅罪，主啊，你讓我單單嘅仰望你，主啊，你讓我嘅心單單嘅你稱頌你，主啊，我需要你啊！詩歌話呢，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。主，我苦心自問自己嘅心究竟有幾多稱頌你呢？其實真係好少。我嘅心常常被我嘅情緒、我所面對嘅環境、生活上嘅需要去霸佔。當有困難嚟到，有問題要遇上，經濟嘅艱難等等呢啲嘅情況，我個心就冇辦法子稱頌你，我個心就會不住嘅發出怨言，發出責罵嘅聲音，甚至乎係話：主，點解你唔祝福我？點解你讓我面對呢咁多嘅困難？我問自己個心，你有冇稱頌耶和華？你有冇對準我呢個主？回想看，真係冇。主啊，你幫助我嘅心回轉歸向你，你幫助我心要再一次對準你。無論環境如何，我都唔可以俾個環境嚟到霸佔我嘅心，唔可以再讓呢個情緒嘅問題去霸佔我嘅靈，我嘅心。我要再一次對準你，我心要向你稱頌。我心啊，我要稱頌耶和華，我要時時嚟稱頌耶和華，因為耶和華係配得我去稱頌。你係我嘅救主，你將一切恩惠恩典都俾我，我就要去稱頌你。唔係因為我生活有幾好，唔係我因為冇困難好順利，我先去稱頌你。就單單因為你係我主，我就要稱頌你。主，多謝你。主說我承認，我係一個心靈貧窮嘅人，我唔係以你為我最大嘅滿足，所以我花時間尋求你。我眼睛會望住其他人對我嘅認同與否、欣賞與否。我唔係眼目單單仰望為我嘅信心創始成終嘅耶穌。我唔係睇我係天上嘅賞賜，係查不能透。我眼目定睛喺呢個世界。我唔係一個能夠俾嘅人，我仲係想領受祝福。住喺呢個心理貧窮嘅人，唔可以從你嗰度單單得到滿足。求你嚟憐憫我，幫助我，我要成為一個富有嘅人，成為一個能夠俾而唔係要求回報嘅人。主啊，將你嘅大愛分賜俾我，讓我成為嗰個心靈富足嘅人，以你為平安，以你為我最大嘅滿足。主啊，你嘅愛嚟填滿我心靈嘅空虛，填滿我裏邊好大嘅缺陷。你嚟醫治我，讓我從孤兒嘅靈裏邊完全釋放出嚟。因為兒子係知道自己嘅位份，唯有奴僕先至係冇辦法承受產業。
主啊，我唔要一世成為奴僕，我要成為兒子，我要成為你寶貴嘅公主，為領受你預定俾我所有嘅祝福，唔係呢個世上可以眼見嘅，讓我嘅眼目能夠穿透一切環境嘅眾山，望到我喺天上極大嘅祝福，讓我嘅心從此得着滿足，再唔以呢個世界成為我嘅滿足。我唔要撇棄呢個世界，但係我靈裏邊要攞好多嘅嘢，咁樣我仍然係一個貧窮嘅人。主啊，我要成為一個在你裏邊富足嘅人，成為一個能夠俾嘅人，能夠俾完又仲有嘅人。主啊，幫助我，好需要你嘅恩典，需要你嘅憐憫。哈利路亞，主幫助我哋喺靈裏邊，以你為我哋嘅滿足，打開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屬靈嘅眼睛，讓我哋常常看見神你嘅恩惠，讓我哋常常思想神你嘅恩惠，以致我哋知道咧，我哋係一個富足嘅人，我哋喺神你嘅裏邊係一個富足嘅人，我哋唔係貧窮噶，因為我哋係一個咧常常紀念你恩惠嘅人。主幫助我哋嘅生命重新嘅 reset 呢個嘅機制，從一切心靈嘅貧窮裏邊，從一切常常看見自己冇嘅地方，轉換我哋嘅眼光，轉換我哋嘅眼光，使我哋看見我哋喺你嘅裏邊係富足噶，我哋看見喺你裏邊咧，我哋係滿足噶，因為耶和華神你係全地嘅神，一切嘅豐富都喺你嘅裏邊。當我哋藏喺你嘅裏邊，當我哋嘅口稱頌神你嘅名字，神一切我哋靈裏邊冇噶，你加添俾我哋，你恢復我哋，你嚟到滿足我哋。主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哈利路亞。我的心唯有你，我的靈渴慕你，我全人獻給你，以全心讚美你，舉雙手敬拜你，深深說我愛你，我的神，我的主，我渴望親近你。我的心，我的心唯有你，我的靈渴慕你，我全人獻給你，以全心讚美你，舉雙手敬拜你，深深說我愛你，我的神，我的主，我渴望親近你，充滿我，澆灌我，使我靈得滿溢，充滿我，接近我，更新我，充滿我，滋潤我，讓你愛來圍繞我，我一生，我一世屬於你，充滿我，充滿我，澆灌我，使我靈得滿溢，充滿我，接近我，更新我，充滿我，滋潤我，讓你愛來圍繞我，我一生，我一世屬於你，充滿我，主啊，你嚟到充滿我哋，哦，主啊，你嘅靈更大嘅澆灌充滿喺我哋生命裏面。主，我哋唔追求俗世嘅事情，更新主，我哋單單嘅追求你自己。充滿我，滋潤我，讓你愛來
生，我一世属于你，我一生，我一世屬於你。哈利路亞！接下嚟，我哋一齊嘅嚟到為到我哋嘅身體咧嚟到祈禱。我哋咧為到我哋嘅身體都有一個咧喺敬畏10日裏邊咧都有一個重新嘅 reset 嘅機制。我哋咧嚟到去摸下自己嘅生命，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我哋會唔會常常都有一樣就係好習慣就係夜瞓？會唔會咧我哋常常都會覺得好想有好多好多休息嘅時間，瞓好多，甚至咧我哋會選擇唔瞓覺。我哋咧夜晚咧會嚟到去碌手機，沉溺咧喺網絡嘅世界嘅裏邊，甚至咧我哋會嚟到網購。總之就好想用盡咧我哋每一分每一秒，就好想有呢個嘅 me time。好冇？呢刻咧我都嚟到反省喺我哋生命裏邊，我哋有冇好好咧照顧顧惜咧神俾我哋呢個嘅身體？神創造我哋早上工作，夜晚休息，但係我哋會唔會常常將呢個調轉過嚟？好夜先瞓，呢個會唔會係我哋嘅生活習慣呢？點解我哋唔能夠好好地利用神俾我哋嘅時間，有好嘅休息？主啊，幫助我哋懂得好好地照顧惜你俾我呢個嘅身體。你話我哋嘅身體就係聖靈嘅殿。主，我哋有冇讓我哋嘅聖靈憂傷？我哋有冇讓我哋嘅聖靈擔憂？當我哋常常日夜顛倒，我哋冇辦法嚟控制自己去碌手機，不斷嘅上好多嘅 social media， 睇好多嘅劇、煲劇，甚至通宵煲劇，甚至我哋就花好多嘅時間喺多網購上面。其實要買嘅嘢都唔多㗎，但我哋就不斷嘅睇，不斷嘅睇，不斷嘅睇。主，我哋浪費好多你俾我哋嘅時間，就喺手機上面，仿佛呢個手機就成為咗我哋生命嘅主，我哋冇辦法冇咗佢。主啊，你赦免我哋，甚至我哋花時間喺手機上面嘅時間多過係等候你嘅時間，閱讀神你話語嘅時間，甚至將你俾我哋要休息嘅時候，我哋都攞嚟不斷嘅沉溺喺呢啲嘅事情上面。主啊，你赦免我哋，因為我哋嘅心靈空虛，因為我哋嘅靈空虛，以致我哋好想用世界好多嘅物質、好多嘅東西嚟到填滿呢個空虛嘅靈。但主，我哋唔知道，原來當我哋轉眼仰望你，我哋靠近你，我哋常常嘅呼求你，連於喺你裏邊嘅時候，我哋嘅靈就得飽足啦。主啊，我哋呢啲嘅壞習慣亦都反映我哋靈裏邊嘅空虛。主啊，你幫助我哋，唔以呢啲為我哋嘅滿足啊，而係單單嘅我哋嚟到去專注連喺你嘅裏邊。我讓聖靈喺我哋嘅身上住喺我哋裏邊咧，係舒服噶，
我哋能夠體貼佢嘅同在。主啊，你嚟到幫助我哋。主啊，你赦免我哋。主啊，你赦免孩子冇好好嘅顧惜自己嘅健康，冇好好顧惜自己嘅身體，每一個晚上覺得係瞓覺就好似嘥時間，好想用盡每一分每一秒。主啊，你赦免孩子，甚至乎自己都好無聊，揸住個手機嚟到嘅係咁碌。主啊，你幫助我，讓我喺呢一個嘅唔好嘅習慣嘅裏邊，能夠全然嘅嚟到嘅脫離。主啊，你拯救我啊！我嘅身體要健壯啊！我嘅身體要嚟到嘅為主你嚟到嘅去順服你嘅大能嘅裏邊。主啊，你幫助我，讓我喺呢一個熬夜夜瞓，甚至乎唔想瞓覺嘅呢一個嘅思想嘅轄制嘅裏邊，都要得釋放。主啊，我仰望你，主啊，我呼求你，倚靠你，讓我真係從今天晚上開始，我就能夠可以每一晚都能夠顧惜自己嘅身體，能夠上床休息，能夠每一晚有香甜嘅睡眠。主啊，你賜恩俾我，賜福俾我，主，我讚美你。哈利路亞，主幫助我哋，讓我哋每一天更需要你。我嘅心啊，喺我哋嘅裏面，凡在我裏邊的，要稱頌耶和華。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，不可忘記神一切嘅恩惠。主祝福我哋呢度每一個嘅弟兄姊妹，讓我哋嘅心常常嘅稱頌你嘅名，讓我哋嘅心常常嘅思念你喺我哋生命當中一切嘅恩惠，使我哋嘅靈成為一個富有嘅人，使我哋靈因為你而滿足啊，以致我哋嘅心唔再追求世界嘅事情，而係我哋話咧，主，我哋每一天都要練喺你嘅裏邊。並且每一天都要更加嘅愛你。耶穌，我哋多謝讚美你，聽我哋嘅禱告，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，阿們。感謝主，今日咧我哋嘅敬畏10日嘅靈魂體 reset 禱告會就到呢度，我哋聽日再見。